講咧，中國喺邊度啊？喺呢度。咁跟住你仲有識邊支啊？美國咧？喺多邊。咩嚟㗎？影住佢就唔記得啦。呢個咩嚟㗎？多木膠。呢個係咩啊？係咪日本啊？唔係日本啊，係日本。爸爸嗰支咧？爸爸嗰支喺邊啊？爸爸喺邊度嚟㗎？我拉皮。咁犀利嘅，媽媽咧？媽媽喺邊度嚟啊？你媽媽喺邊度嚟㗎？哎呦，掛住影啊！快啲，你話俾我聽先。你唔話俾我聽，我唔俾你玩。呢條。邊條？呢條。都唔係嗰個，你亂指嘅。呢條。仲呢條。係啊，嗰個係咩嚟㗎？中國。中國啊？姐姐要。